X 位喎，又係一個好多人會去嘅 X 位。雖然係好多人去，但係都係唔可以開名住。識去就去啦，唔識去就跟人去啦。呢個位置我就去咗唔知幾多次㗎啦，好多年前已經去㗎。喺荃錦嗰度開始行，好快去到嘅啫。不過個人步速唔同啦，我通常行8-9個字啦，慢慢行。咁有啲人要行個零鐘嘅。咁沿途都係80%都係行呢條石屎路㗎，跟住再行多一段山路，咁就去到嗰個露營嘅位置。咁嗰個位就好多人拍過片㗎啦，好靚嘅草地，即係香港就冇咩地方可以有咁靚嘅草地㗎，喺嗰度咧就有啦。咁啊，因為嗰度唔係官方營地，所以去嘅人都唔多。最多人去就係疫情嗰陣時，因為啲官方營地封晒。有一次我係中秋節去，話未見過咁多人啊！我諗紮咗20-30隻營都有到，好墟冚啊！咁但係隨住開返啲營地咧，應該咁墟冚嘅場面都唔會有㗎啦，回復平靜。咁我哋咧就去返我哋中意去嘅位置。咁新手可以嚟呢度啊，係咪啊？嚟呢個荃錦營地都幾好㗎，呢個荃錦營地有晒啲設施嘅，係咪啊？咁各有各玩咯，呢啲就係。好，我哋繼續行。今日我咧就唔係自己一個人路，就跟小林校長，佢搞咗一個露營團啊。咁咧有成20人去，咁我 join 佢啦今日。咁都好耐冇一齊露啦，好多人一齊露。咁除咗自己一個人去，都要同下唔同嘅人去下，玩法少少唔同啦。咁咪可以傾下偈啦嚇，喺露營期間就唔使好似自己一個人露咧，就乜嘢都講唔到。咁啊，不過呢個有另一個享受嚟嘅，多人有多人好玩，又可以識下人啦嚇。少人咧就一個人又有，幾個人去又有，咁啊好多種玩法嘅露營真係。今次呢個咧就係即係唔同嘅人都會去，即係有啲可能係玩慣走營啊，或者有啲就係淨係露營啊，有啲可能係去過幾次啊，有啲可能係好耐冇去啊，即係咩人都會有嘅。咁咧就聚埋一齊啦。總之大家都係中意露營嘅，咁我哋一齊咧就去玩下咯。咁我哋咧而家行呢度咧，啱啱打完10號風球前幾日，咁啊清理得都算幾快。咁除咗兩邊仲有啲樹枝仔之外咧，即係成條路都基本上都暢通無阻。咁啊，漁護署嗰啲效率都幾高啊！咁可以好快就可以打通返晒啲路。咁我哋咧落到去嗰個 X 位睇下災情如何啦。會唔會咧啲樹冧咗好多咧嚇？咁落到去就知啦。
嚟到呢度要玩障礙賽啊，冧樹啊有，要慢慢行，都唔係太犀利，冧啲細嘅樹啫，都係慢慢跨過去得啦。落咗好多場雨，又打咗幾個風球，應該條溪復活咗好耐㗎啦。嗱，你望到而家呢度變翻做沼澤，就應該知道條溪已經復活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都係變咗沼澤，要揾翻條路過去先。呢度而家係沼澤，試探下先，唔得好腍喎呢度。點樣過去呢？呢邊過唔到喎，咁樣。另一邊過唔過到啊？可能要搬幾個大石先得喎。一嚿。好，要去嗰邊。唉，加多塊俾人啦。喺嗰度加多塊。呢個位好濕啊！即係我哋左手邊嗰啲位全部濕啊！哦。好大乾咋！哇！下邊嗰個過嚟嗰個位，全部都係沼澤嚟㗎喎。係啊！你有冇踩到啊？梗係冇啦。天幕白澤嗰邊啊！哇！呢度都濕啊！係啊！好勁喎！真係落咗好多雨喎。嗰度全部都濕喺度，再水全部都濕。哦，冇咁冇啦，唔可以紮嗰度。嗰度係埋邊唔知滲唔滲嗰個位，冇入去。冇啦。我手爭住，好嘛？我手揸住先。冇撈亂啊！我張最殘嘅應該。我冇咗，我張新㗎。我張最殘啦。上次爛咗嗰張係嘛？好似係。上次邊個張爛咗？好大風嗰次啊！方道嗰次。喺方道嗰次爛咗。呢張，我呢張。少少咧，其實拖咗少少啫。黐翻嘅。漏咗啊！換咗張啦，好平㗎嘛。係好平。隊長啲著呢對得唔得啊？我嚟到先着嘅啫。哦，我就見你。我買到，不過大家打斜嗰隻。哦，斜咩羅馬腳？自製啊呢個。唔係呢個唔係自製，呢個買嘅。我台一買嗰對。係啊。台灣積積嗰度。係啊。以防個袋。冇啊，行入嚟都係算啦，着翻鞋好啲。都有諗過今日着涼鞋。嚟到先着咯。如果着呢對行入嚟嘅身姿係涼。係啊。頭先嗰紮樓梯難行啊嘛。係啊，痛啲嗰隻腳，冇啦算啦。我有支米八嘅，佢比較薄啦。米八嘅。比較肯腳。一支2米，一支米八，因為。有支滑咗。呢支可以去到281。唔使唔。你嗰支最頭尾咯。1、2、3、4。我有支係都係2米嘅。10幾人。快喎。啊！你慢慢玩啦，我起翼。係啊係啊。
哇，好舒服嘅溪水。哇！呢條溪復活咗之後，哇，好正！啲水流好充足啊！花生食啲，仲要花生。我開埋我嗰邊，你唔好笠住。點解要咁做啊，校長？好大花位。點解要咁做啊？啲人唔使食好菜。韓國㗎，韓仔㗎。我呢隻係花沙比嘅花生。韓國花生。花沙比花生。啊，呢個都係韓式。我係樣樣都係韓式㗎，除咗罐可樂。唔係啊！呢個係韓國花生啊。係啊，滑沙比。滑沙比花生。加辣味啊！佢哋。哇！真濃，我頭先都想買一支拎上嚟，不過我見到個玻璃樽好重。唔係，我覺得實有人讚，所以係啊，我屋企有一支嘅，所以都唔好落街買。唔使攞花生嚟嘅咩？呢個唔係花生嚟嘅喎，師兄。係咩啊？咁呢個杏仁嚟嘅喎。杏仁啊！杏仁啊！杏仁。喂，杏仁啊，敏感唔好食啊！杏仁啊！我影個圓形裝，哇！燒埋添，有嘛係咪啊？係好黑人。黃檸檬同青檸檬嘛。係啊，係嘛。跟住有隻橙啊，有隻柚子嘛。呢隻柚子好似，個樣係似柚子。好味啊！呢個。喂，喺呢邊過，你過唔過到啊？過唔到行過嚟呢邊喎。呢度啊，呢度應該係呢度。佢哋行咗過去啦，佢哋可能照冇辦法啦，照行咗上去啊。哦，佢哋行咗上去啦，已經。應該嗰度一定係泥沼㗎啦，唔使諗。佢夾硬行咗上去。太黑啊，睇唔到。濕晒啦！你行嗰度一定濕晒啊！救唔切佢哋添，太心急啦佢哋。係啊。見到你咯。係啊。你就話已經濕咗啦嘛。係啊。濕咗上。你快啲行嗰條閘邊度啦，你哋好難睇㗎。OK 喎，你哋。唔算舐嘢咯喎，都未啫。救唔切你添。對襪。我鋪咗條石路㗎啦，下邊。好好㗎啦，其實已經。邊個啊？仲為咗帶咗牛屎嚟添。我係你啊！關咩事啊？哇！美腿。救唔切你。我呢度已經係好陽嘅 X 位。好陽嘅 X 位都係 X 位，都好啲。非官方正式我真係感受到你上次呢度陽得嚟，啲人都冇乜點開名嘅，算係咁。好舒服啊！有溪水抹身真係超舒服。即係好似我上嚟嗰陣時候，我撞到虞記架車，望到我，都但睇唔到咁。佢有冇同你講嘢啊？冇咯。我試過有虞記同我講嘢啊！嗰陣時唔俾露營嗰陣時。冇嘢㗎。你唔喺佢面前露就得㗎啦。我露完咯。有個 friend 要走。溫馨提示啫，佢同我講啦。租寫嘅，跟住佢翻就唔想做喐走。
濕收濕收。有人喺呢度買嘢，又落又想咪冧翻啲。係啊。我哋呢度冧咗棵大樹喎，原來。而間屋都搬咗嚟呢度間屋，哇！呢間屋吹冧咗，我話佢呢間屋咧吹到爛咗。係啊，有個太陽能板揼到。佢搬咗嚟呢個位，定時喺嗰度冧咗，搬咗過去。本來嗰間屋喺嗰度嘅。取出嚟。好，哇！突然間揾人開車，揾人開，邊個開車啊？得，我即刻開，得唔得？你有冇垃圾啊？你唔好除啦，等我幫你。你想掉咩啊？掉垃圾啊？掉垃圾啦。同埋啲鋪。睇先，唔好搞啲水。啲鋪小心冇緊啲條衣嗰啲咧，係啊。哇！你有冇遮啊？喂。呢支鋪啊，係咪掉啊？其中有一支好掂，崩咗個。有3節短啲嘅就係咯，3節短啲。係咪？係啊。係咪呢支？嗱，你親自啦。好。你親自送佢一程啦。嗱，唔需要改裝嘅。你拍市要用翻啊。咁金屬有冇碳纖維咁？金屬將佢改裝做第二樣嘢。咁多垃圾我哋。好啦。見啦，好多年啦，呢啲都其實。好多年啦，哇！一斷就3節，幾犀利！1個鐘添啊！係啊，1個鐘1分。時辰8字嘅出門口，平日去。睇錯咗，睇到另外方向。